大家好，今日我哋會驗收啟德海灣兩房開放式廚房嘅單位。門口嘅左手邊咧就會係雪櫃，咁雪櫃嘅面板咧就會比較多花痕少少。大門咧就冇咩太大問題嘅，就有少少嘅崩花啦。咁呢啲位啦，牆漆都好合格嘅，好靚嘅。但係就有少少嘅收水裂紋啦，可能鏡頭下就唔係睇得咁清楚，係啦，就啲收水裂紋。跟住露台呢四隻角啦，呢個位置啦，我哋全部咧都會係先試一試個濕度嘅。試完水之後咧，我哋會再睇多次個濕度有冇變化嘅。準備試水。我哋亦會喺全屋嘅牆身滲水黑點，測試下牆身嘅濕度，確保曾經唔會有漏水過嘅痕跡。亦會檢查一下露台門會唔會有漏風嘅風險。呢個係試水之後90分鐘牆身濕度。洗手間主要嘅問題咧就係天花板有收水裂紋啦，掃口有啲唔係咁靚啦，同埋牆身係有少少空鼓嘅，即係磚牆身有少少空鼓嘅。呢條膠邊有少少爛到啦。金屬位置都係有花嘅。門邊都有少少爆邊。細房咧就係主要嘅都係牆身批盪做得好好，但係咧就係有啲收水裂紋同埋牆身有少少花。嚟到主人房個景觀就好靚嘅，玻璃咧都冇乜太大問題，但係有少少嘅哈哈鏡。牆身都係有少少嘅收水裂紋，整體嚟計都做得好好。冷氣機呢個位置咧，個葉就未扣好嘅啫，算小問題。空鼓。